Hello，大家好，我係 Carmen，我係 Clement 啊。歡迎大家翻嚟 CC 講移民澳洲。嗱，咁最近咧，我話收到咧 LinkedIn 嘅 email 喎，佢就話咧去 Shell 度入油咧，不嬲咪有4%嘅優惠嘅，嚟緊6月尾就屆滿冇啦。呢件事如果你喺 Melbourne 嘅話咧，你咧就應該知道我哋講乜啊，都幾大件事㗎，因為呢度去親入油咧都唔會用正價入嘅，一定有一啲減價攻略嘅。係啊，咁所以今集咧就想同大家講翻咧有關入油嘅減價攻略喎。好啊，中意我哋頻道嘅朋友請幫我哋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記住撳鐘仔，有新片就話俾你聽先㗎。好啦，咁啊講翻啦，喺 Shell 度入油嘅話咧，咁頭先提過啦，如果你喺 Flybuys 即係或者 Coles 咧係買滿30蚊嘢嘅話咧，就自動已經有張油券就減4仙㗎啦。係啦，加埋 LinkedIn 咧，咁又減4仙喎。係啦，即係嗱，因為呢度咧好多間油公司㗎，咁我哋而家講緊嗰間咧就係 Shell 啦。係。咁當然咧就仲有另一間咧都好出名，都好多人去嘅就係 EG Ampol 啦。係啦。咁都仲有其他嘅 BP 啊、Mobil 啊咁樣啊。咁其實咧，通常如果係我哋正話講嘅 Shell 或者 EG Ampol 嘅話咧，就係兩大超級市場咧就各自一人霸一間咧就有 discount 嘅。係啦，咁即係話總之你買滿30蚊喺超級市場嗰度 Coles 咧就有4仙，就係喺 Shell 嗰度用到嘅。係。咁如果你係 Woolies 即係 Woolworth 啦，買滿30蚊嘢攞嗰個油券咧，就可以喺 EG Ampol 嗰度用嘅。係啦，咁啊一人霸住一間，咁啊第一個 discount 咯喎，喺呢度入油咧一個 discount 係唔夠嘅，即係喺香港可能你淨係攞張 Shell 卡或者 Mobil 卡，咁唔夠嘅，呢度咧係有好多個 discount 嘅。第一個就係各自超級市場霸一個先啦，跟住咁頭先講啦 Shell 就係跟呢個 LinkedIn 嘅啦，咁而咧EG Ampol 咧就可以係搭住 RCVA 係咪啊？係啊，保險局有啲保險公司啦，或者咧就係一啲energy，即係我哋嗰啲 provider 咧電啊gas 嘅 provider 又或者 Origin 嗰啲啦，咁又會有得減嘅。咁啊仲有第3樣嘢得揀嘅，咁但係第3樣嘢減咧，大家就千祈唔好魯莽喎，因為咧佢就話俾你聽喺翻嗰個。即係 convenience store 啊，即係黐住嗰個油站嗰個 convenience store 度買嘢嘅話咧，唔知買滿幾錢咧，又減你4仙，咁啊有時咧就甚至乎減到10仙嘅喎。不過你要睇清楚，因為嗰啲嘢貴到無倫嘅。咁如果你咧買件嘢翻嚟咧，你最好夾下價先啦，係咪啊？分分鐘咧買咗都補唔翻啊！係啊，買咗通常都我哋第3個優惠就唔用㗎啦，因為真係買咗補唔翻，除非有時真係見到佢大特價啲水大 pack 嘅水，廁紙啊嗰啲啦嚇，咁嗰啲真係有大特價咧，你買就冇所謂。如果唔係，一定補唔翻。嗱，咁講翻啦，頭先講咗就話，因為 LinkedIn 又冇咗啊嘛，因為 Shell 嚟講，我相信好多網友都會 Shell 嗰度入油嘅，冇咗個 LinkedIn 嗰4仙，咁點算咧？冇理由得一個 discount 就去㗎。咁啊，好奇怪喎！啱啱喺呢個收到 LinkedIn 話冇呢個優惠嘅同時咧，我又收到咧。喺 Shell 嗰度咧就放嗰個 Viva Energy 喎，佢又話俾我聽咧，而家只要 join 佢個 app 咧就可以減4仙嘞喎。其實咧，即係應該咧，佢自己收翻嚟做，就唔俾啊 LinkedIn 做啦。呢啲咁嘅 discount 嘢。咁啊，呢個咧我見到個 email 嘅時候咧，我見佢個樣咧。就唔係話 from Shell 咁樣啦，係嗰間 Viva Energy， 鬼識咩 Viva Energy 咁啊有啲驚喎，咁我驚中伏啦，咁所以我周圍問啲網友啦，問啲朋友咁啦，咁啲朋友都話裝咗係 OK 嘅，咁啊用得嘅。你知啦，唔好亂撳 link 噶嘛，而家收到一撳條 link 落去就揦嘢噶啦嘛，咁所以咧問清楚，咁啊撳咗，咁就即係話咧，以後啊仲方便，唔使再記啦，去 Shell 咧就係Coles 加呢一個佢自己 Shell 嘅 discount，咁就已經每樣有各自4仙啦，咁就8仙啦。另外咧，而家咧佢咧就應該仲有一個優惠，就頭先講啦，喺嗰間 shop 即係個 convenience shop 嗰度買嘢咧，咁而家咧佢買滿20蚊咧，就會係減1毫咁多喎。即係10個仙啊。OK，咁都要計。咁呢個咧就有得值得去計啦，因為始終嚟講咧，減1毫子咧都係多噶嘛，係咪？咁如果減1毫子咧，你入得多，可能真係可能就佢貴少少，你應該有着數。係啦，同埋你最主要都係睇翻嗰間 shop 入邊賣嗰啲嘢平啦。好似陳醫生咁講，如果啲廁紙譬如咁樣日用品，佢真係減緊價嘅係平嘅話咧。
咁你買夠20蚊咧，你自己計條數，可能有着數都未定嘅。係啊，不過其實呢一度啲油價咧，就真係同香港好唔同啊！第一係冇得估嘅，無論打唔打仗，咩嗰啲國際油價高低完全唔掛鈎。exchange rate 啊，完全唔掛鈎㗎，即係估都估唔到點解佢會加價減價。唯一估到嘅咧就係嚟緊，如果 long weekend 嘅話咧，佢實加。通常 weekend 咧，即係禮拜五開始咧，就一路加㗎。同埋咧，佢有個 trend 嘅，通常咧就由 CBD 一路開始加嘅。即係如果你揸車嗰日只要見到開始 CBD 貴咧，咁你好快啲入到遠少少咧就好入啦。咁同埋咧，亦都有呢個 app 啦，即係呢個 website 咧，可以介紹俾大家嘅。咁你去呢個 website 咧，咁就可以即時睇到晒咁多間唔同嘅油公司，同埋無論佢係91、95或者98嘅油咧，佢嗰個油價係幾多？咁你自己 check 清楚先去揾一間平嘅，咁就着數啲咯。係啊，因為有時咧，就算入油咧，佢彈話啊，你嗰隻無鉛汽油係幾多錢？咁但係咧，可能淨係91嘅。咁即係如果你入95或者98嘅話咧，咁就都要睇 app 先睇到咯。因為咧，其實通常一般咧 display 出嚟嗰個都係貨91嘅。咁而95同98咧，有時又未必掛鈎喎，即係話唔會話一定加多幾多嘅，有時有某一間就特別貴，有一間就特別平都有嘅。其實好神奇講，呢度同香港真係好唔同。就算咧同一間油公司 Shell 咁樣啊，或者係 EG Ample 咁樣，你去唔同地區咧個價錢係唔同嘅，所以咧一定要靠呢個 app 咧去揾一揾嘅。係咁啊，講翻啦，頭先我哋就講咗話嗰兩大油公司咧 ，Shell 同埋 EG Ample 咧，點解我哋最咁中意去佢哋嗰度入油咧？原因就因為咧喺 Shopback 嗰度咧係有優惠嘅。係啊，咁啊，其實唔係喺 BP 唔得，唔係 Mobil 唔得，你方便平啊咁都得嘅。不過嗱，第三個呢一個優惠咧，唔使去個 convenience store 買嘢咧，你都可以有優惠咧，就要去呢兩間啊。係啦，咁就喺 Shopback 嗰度咧，佢久唔久去做啲 promotion 咧，就係如果你買翻 Shell 又好啦，又或者 EG Ample 嘅 gift card 嘅話咧，佢係有6% 回贈嘅喎。係啊，平時冇嘅，佢久唔久咧就會做 promotion upsize 到咧去6% 嘅回贈。咁個6%都幾 significant 㗎。係啊，100蚊有6蚊喎。係啊，咁啊仲有一樣嘢好得意嘅喎，因為通常 Shopback 咧，佢要你俾完錢之後咧，搞好耐，可能3-5幾個月先至 confirm 俾啲錢俾你㗎嘛，係嘛？好奇怪喎！如果買呢類型嘅 gift card 咧，你只要一俾完錢咧，佢即刻 confirm 俾你㗎啦，即係話咧，你真係可以即刻撳掣啊，攞翻啲錢走㗎。係啊，即係可，跟住其實咧買油券咧係最穩陣嘅，即係唔使搞呢搞路，又驚住佢 track 唔到，俾唔翻到啲 refund 嘅。咁其實嗱，如果你加嗱，你講咗正話減咗嗰8仙，就再加埋呢6%，咁其實呢度啲油價本身就已經唔係好貴㗎啦，再減埋其實真係幾抵嘅。係啊，差唔多可能都要成10% discount 咁滯㗎。係啊，嗱，我哋平均啦，即係我哋有時有時即係未必次次就到入平油啦，咁又平又貴啦，大概咧我哋而家平均都係6至8紙。1 kilo 啦，咁即係講緊差唔多香港8毫紙到啦，1 kilo 啦。係啊，1蚊都唔使喎，1蚊都唔使1喎。但係咁咪唔好咁大聲，因為其實我哋架車咧又唔係嗰啲 hybrid 嗰啲咧，咁所以咧已經係好食油㗎啦。係啊，但係喺咁食油嘅情況底下，都係講緊圍起上嚟港紙8毫紙1 kilo，OK 啦。係啊，你諗下香港嗰陣時啊，double都唔止啊，我哋。係啊，隨時香港啊2蚊3蚊1 kilo 都試過啦。係啊，咁所以其實喺呢度揸車已經，尤其是咧，如果你揸長途車咧，咁就慳油啲㗎嘛，咁又真係幾好喎。係啊，所以去玩就唔使睇住個荷包啦，做乜要盡情揸咯。咁嗱，如果有咗呢幾個咧，其實我哋咧就比較少，即係其實就如果熟嘅朋友都知，你仲可以去 7 lock 價，即係見到個價，咦就嚟上咯喎，咁我就 lock 住咗佢，你有1個禮拜時間俾你入咁樣樣。咁我哋就好少做呢樣嘢，因為其實減埋都 OK 啦。咁啊，我哋好快脆咧就同大家講咗咧入油嘅攻略啦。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咧可以去慳錢咁樣啦。係啊，不過就要記住邊間係去邊間㗎。係啊，好啦，拜拜。拜拜。